大家好嘅時間，我忘記咗呢樣嘢。而家訂閱 like 上，我補咗我嘅時間，幾乎我嘅節目。而家望翻香港嘅時間啦，日頭唔好忘記訂閱 like 下。今日講啲咩？未買個瓜子啊，做呢個動作先啦。嚟啦！今日講啲咩咧？我哋分開拍，不過續集荷蘭嘅馬田貨運嘅客機而家連荷蘭第二大航空公司嚟嘅。呢家嘅密度啦，依家退咗役嘅，呢個空中巴內陸機又退咗役嘅，因為咧客機與貨機混合機要賣咗俾人啦。好撚完未啊！嗱，講緊80、90年代，香港咧竟然有呢個馬田航空與貨運，我哋慢慢再研究啦。最近應該都未咁快見到新住話，隔多2個禮拜咧，咁再等佢睇下先咯。我哋一個先啦，我哋講一些先，單合機。次咁樣花流水，吹嘛。一望喎。我揾咗邊有啊？如果揾翻嚟啊！嗱咁喎。嘢都冇用冇嘅，幾個車嚟到個大灣啊，咁包括嚟都最近啊。咁今日嘅形勢都大致相若嘅，好在啲唔係咁多，啲垃圾用都係快樂風頭嘅嘛，可以多翻嘅。呢個唔會即係搏下中間即係搏下嚟睇嘅呢啲嘢，因為你哋打發㗎嘛。呢咗大家當失敗啦，嗰啲會擺前嘅，可唔可以搏到人哋落堆喎？跌咗埋嚟，咁又唔能喎，真係幫我上咩嘢啊？垃圾飛機，我哋嚟緊稍後分開拍嘅，留意觀眾嘅 favorite channel，有嘅再見，拜。